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呢係最近大熱嘅一出網絡電視電影魷魚遊戲。咁已經出到第3集啦。咁因為第1集啦 Season 1同埋第2集 Season 2嘅收視好啦，咁所以都出咗第3集。其實嚴格嚟講呢，魷魚遊戲第2、第3呢應該係黐埋嘅，我相信佢係。咁我相信佢亦都係一齊拍嘅。咁只不過佢將佢斬開咗兩 part 啦。第 Season 2就有7集，Season 3啱啱呢一個 season 咧就有6集嘅。而家大家中意睇我呢個channel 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幫我撳個訂閱，幫我撳個鐘仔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好，咁唔阻大家啦，咁同大家簡介下啦。咁同上一個 season 一樣，其實因為 season 3咧就係承接住 season 2嘅。咁而今次 season 2，我當大家有睇 season 1啦，亦都當大家有睇 season 2啦。咁所以咧 season 3咧都係嗰幾個班底啦。咁當然要講嘅就係第一個係李正宰啦，李正宰飾演嘅係456。咁大家都對呢個數字呢個人物好熟悉噶啦，我亦都唔再詳細去介紹。咁佢因為 season 2嗰時，season 1其實佢已經參加咗魷魚遊戲噶啦，咁贏咗獎金，跟住就翻嚟呢個 season 2。咁而家就承接住 season 2就去咗 season 3啦。咁點解佢要參加呢？咁之後你哋慢慢聽翻我之前嘅錄音就知噶啦。咁當然啦，除咗李正宰之外，就係李秉憲啦。相反地，李秉憲係一個大奸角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睇 season 1嘅尾咧，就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去到 season 2，佢就好明顯已經出咗嚟係嘅一個奸角。佢係魷魚遊戲嘅隊長啦，最高級嘅人物啦。咁但係今集咧，佢就多咗好多戲份嘅。咁亦都好多戲份係同李正宰兩個喺度鬥演技啦。你會睇到好多心理一啲交戰啊，心理嘅一啲遊戲啊，大家喺度你猜我係點，我猜你係點，咁你又懷疑我，我又懷疑你，咁到最後就個演技大鬥法咧，有啲人就批評。就確實佢兩個係真係好耀眼嘅。咁當然啦，兩位都係靚仔。喺韓國嚟講，呢兩個人物啦，李秉憲其實就好早期已經出道噶啦。咁甚至佢有演過西片嘅。咁所以大家唔使出奇佢點解啲英文咁叻呢？咁其實佢都有演過唔同嘅西片，以前嘅 Cobra 啊，做過一啲打鬥嘅角色啦，所以佢打鬥方面亦都好耍家嘅。咁今次多咗戲份，同李正宰兩個人喺度鬥演技啦，參與呢個遊戲啦。至於當中佢個角色係點樣呢？我唔喺度詳細交代，咁等大家睇嗰個故事，因為我唔想大家劇透咗一部分嘅。好啦，咁同埋咧，除咗呢兩個角色456李正宰之外啦，同埋李秉憲啦，咁當中今日其實呢次都有好多幾出色嘅或者好 sharp 嘅一啲演員喺當中嘅，222、333，同埋246啊、007啊、149啊。120，如果我冇記錯係咪120嗰個角色，咁都係一啲比較特別嘅人物嚟嘅。仲有個388，唔想太劇透，咁所以咧亦都唔講太多啦。咁但係當中我想提嘅咧就有幾個好出嘅角色啦。當然咧，如果大家有睇 Season 2就知啦，當中有一個係rapper 啦，咁因為亦都欠咗債啦。咁所以佢亦都玩呢個遊戲，咁佢做得幾好喎，我又覺得佢係紫色頭髮嗰位咧，我又覺得佢唔係好奸，但係你又演得佢即係體會到佢演得衰衰地咁樣，咁真係幾衰喎。咁但係佢又好有啲搞笑嘅，佢同另外一個拍檔，咁初初佢哋兩個人就 pair up 啦，咁跟住就揾其他人同佢哋 pair up 啦。
咁但係到最後就有唔同嘅結局啦。咁但係幾好睇嘅呢一部分呢幾個人。咁另外喺唔同嘅一個對面啦，同456比較合拍啲嘅幾個人之中咧，有幾個角色我又想提一提嘅。咁包括388啦，咁佢一個自稱係海軍陸戰隊嘅隊員啦。120個角色都好出位嘅，係一個變性人喺度唔怕劇鬥啦。咁做得幾好嘅，即係一個女性打扮嘅男性，咁但係當然你一眼就睇得出佢係個男人扮嘅女性啦。咁當中你哋自己睇翻個內容啦。246我想提少少嘅啫，咁呢個都係其實當中亦都有好多著名嘅演員啦。李振旭係飾演呢個246嘅，怪我就係睇嗰時有啲角色係好熟口熟面嘅。咁比較特別啦，咁同埋我自己好深印象嘅，亦都係其中2個角色啦。222就係一個懷有身孕嘅女士啦，年輕少女啦。其實佢就同另外一個角色333係我睇翻個角色就似係以前係情侶，咁但係就分咗手。咁就但係就有少少，你仲掛住我，定係我又掛唔掛住你呢？定係我想同你好撇脱咁樣呢？咁呢個大家留翻大家去睇啦。咁另外一個呢，就係007啦，007係一個仔啦，同埋149係佢一個年紀老邁嘅阿媽。咁呢一 pair 亦都做得幾好嘅，就係007係當然啦，係因為債務啦，欠咗好多債啦，賭錢啦，亦都俾人呃啦。後尾佢阿媽都有講翻嗰個故仔嘅，咁就好奇怪嘅，居然見到我自己阿媽年紀老邁嘅一個149，居然喺同一個遊戲，咁呢個都係一個 twist 嚟嘅。咁唔係太劇透嘅情況下啦，咁呢2個母子就會喺度繼續玩呢個遊戲咯。咁當中都幾溫情嘅，我覺得。咁亦都幾有發人深省嘅。個阿媽真係做得幾好。149呢個阿媽，如果我記得咧，就係個老人家啦，就係姜愛心喺呢度寫。咁實屬呢個我相信都有80歲嘅媽媽啦。咁年紀老邁年長嘅，但係就好好人，好善良，係一個好典型嘅一個媽媽嘅 figure。咁係好正面嘅。咁佢除咗幫個仔之外，亦都有幫其他嘅一啲參加者咯。好，咁簡介下第3個 season 嘅第1集啦。其實佢就啱啱開始玩嗰個新嘅遊戲，咁係啱啱開始嘅啫。咁唔講太多，因為第2集先會講個內容。只不過佢係玩捉迷藏，咁一隊藍色同埋紅色，紅色要追藍色。咁究竟係咩有一回事呢？一陣間下一集同你簡介。